May姐啊，我平時咧經常打斑啊，有啲乜嘢咧係售後用嘅護膚品㗎？ DNA 咧就係可以防嗰個 UVA、UVB 嘅，佢嗰個防止你個 UV 輻射引起嘅損害，可以幫你修復。有好多護膚品咧都只係可以幫助到你護理皮膚，但呢隻咧係有修復嘅作用嘅。而家呢個係專針對你哋而家時候好多人啦，做機啦、打工啦，啲皮膚都受損，所以咧就用呢個咧就會幫你修復翻，同埋佢係可以 keep 住你嘅年輕嘅。哦，即係除咗我打斑之外可以用，其他時間都可以用。係。哇！呢隻我用咗好多年，我成日行山曬完啊，都係搽呢個。即係佢係抗氧、逆轉、逆齡咁喎。係啦。哇！怪得你咁後生啦。水鑽呢隻系列咧，就係幫助一般好多護膚品都會保濕，佢呢隻咧比較上係高端啲咧，就因為佢用完個保濕之後咧，會令到個皮膚咧透徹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分兩種嘅，一種如果你年輕人翻完暗瘡之後，佢啲皮膚係比較容易敏感嘅咧，就用呢隻舒敏，咁咧就會令到啲皮膚咧光滑翻、透徹翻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叫做透肌啦，因為裏邊有個九勝肽，咁咧就俾年長啲嘅人用嘅。佢個系列裏邊咧，你年輕可以用，年紀大嘅亦都可以用嘅。咁咧呢個眼霜一個水鑽嘅眼霜，佢就係可以去皺紋啊、保濕嘅。呢條系列咧就保濕為主，用完之後咧，佢比較皮膚會透徹啲。復活都係保濕喎，同其他水鑽有咩分別㗎？佢嗰個分別咧就係呢個咧就多數俾年輕嘅人用啦。咁啦，佢因為佢呢個眼霜啦、精華啦係俾啲夜蒲、黑眼圈，又比較唔係好滋潤嘅，就啱你哋。如果太滋潤咧，可能會起油脂粒喎。咁咧呢啲乳液咧都係好爽嘅，適合嗰啲一般咧闊咧男士好中意用佢嘅，因為佢啲男仔中意用乳啦，同埋用嗰啲個氨基酸熱面啫喱啦，佢好爽嘅。咁女士咧就要用埋洗面咯，因為洗面咧可以落你嗰啲防曬啊、BB cream 啊、CC cream 啊嗰啲，咁所以咧佢會係適合年輕人用多啲。May姐啊，我成日聽到咧啲激活，咁激活護膚品係咩嚟㗎？其實咧都係一種活化翻嘅細胞，咁咧呢條拉咧呢個激活咧就係適合年長啲嘅人用啦，因為咧啲細胞咧隨着年齡增長啦，佢會流失啊會成，所以佢會要將嗰啲細胞咧就重新重整翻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做埋緊緻嘅，比較年長啲。你未識有用啦，買俾媽咪用啦。好啊。